其實爸爸好好地咁樣，好負責任、好有愛咁樣照顧咗我好多年啦。係一個遺憾，唔夠時間俾我去孝順佢。我知，我都好，我知道人，我都好 proud 有咁嘅爹哋，係佢努力工作，對人即係處事啊，對人嗰種真同埋嗰種 care，我係咯，我好 proud，我好 proud 有咁嘅爸爸。係咯，我爹哋好聽我話，係咁，所以都覺得同我有多啲 experiences 咁樣，佢會同埋我細個嘅時候，爹哋好多時間都忙住做嘢啦，咁而家都算做即係我哋拍片一齊玩一齊，即係呢啲 experiences 係好珍貴咯，係啊，咁就都算係彌補返少少之前錯過嘅時間。